人類歷史上最偉大嘅戰士亞歷山大大帝。亞歷山大大帝單喺8年內就征服咗由馬其頓到印度，橫跨2萬里嘅疆土。佢喺自己征服嘅帝國入面建設咗70幾座用自己嘅名字命名嘅亞歷山大城。亞歷山大大帝征服咗全世界1/4嘅領土，係備受尊崇嘅名將。但係，就算係英雄，喺死亡面前都只不過係一介凡人。死後，我嘅身體所瞓低嘅地方，只不過係幾平方米。只係為咗呢幾平方米嘅地方，我打敗無數敵人，奔走咗幾千里路。因為一場熱病，佢喺33歲嘅時候客死異鄉，結束咗短暫嘅人生。雖然佢擁有世人向往嘅權力、財富同名譽，但未有為永恆世界做好準備，最終只能以死亡告終。呢個世界上嘅榮華富貴同權力都唔會長存，喺死亡面前毫無用處。所以，上帝教導我哋要為充滿永恆喜樂嘅屬靈世界做準備，因為我哋嘅本質唔係肉體，而係靈魂。不要為明日自誇，唔明白永恆世界嘅人生係虛無嘅。我哋喺呢個世界上短暫嘅人生，係為永恆世界做準備嘅時間。如果想進入永恆幸福嘅屬靈世界，我哋要點樣做？唔再有疼痛同死亡嘅永恆屬靈世界，已必朽壞嘅身體冇辦法進入，唯有喺呢個地上領受永生應許嘅人，先至可以進入。咁點樣先至可以得到永生應許呢？一定要食耶穌嘅肉，飲耶穌嘅血，先可以得到永生。耶穌應許，逾越節嘅餅同葡萄酒係佢嘅肉同血。所以，通過逾越節得到永生嘅人，可以進入屬靈嘅世界，喺宇宙入面自由穿梭。與其執着喺物質世界虛度人生，不如仰望永恆嘅屬靈世界，一齊參與蘊含神聖永生應許嘅逾越節。